Natalie 最令人深刻嘅呢，其實就係佢對於效率啦，同埋藥物安全嘅一個堅持啦。透過一啲流程嘅重組啊，幫助翻前線呢，好有效咁分流啲工作量，幫團隊啦同埋病人呢，都創造咗雙贏局面。我主要研發咗2套系統嘅，咁第一個呢，就係一個藥物匯價系統嚟嘅。其實每一日呢，我哋藥劑部喺收到醫生開嘅藥單之後呢，就會首先有一個藥劑師進行核對先，然後呢就會開始配藥嘅流程噶啦。咁有陣時病人情況有變啊，咁呢啲我哋已經執好咗嘅藥呢，可能就要擺翻上藥架嗰度。藥物匯價系統只需要1位同事加1部電腦呢，就已經可以處理得到啦，騰空到啲人手，等大家可以更加專注喺臨床藥劑服務。咁而第二個系統呢，就係配合分階段配發藥物嘅措施嘅，咁我就開發咗一個輔助嘅系統啦，等前線呢可以喺復配病人返到嚟醫院之前呢，就已經準備好佢哋嘅復配藥物，咁樣做呢，可以分流到工作量之餘呢，亦都縮短咗復配病人嘅等候時間。